講嘢啦 Hello。佢爬翻上嚟先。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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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晨。 Hello。佢食緊啲咩啊？粟米啊。早晨。 Hello。你好。早晨。拜拜。早晨。拜拜。早晨喎，佢講。早晨。佢食緊嘢。係啊。用腳擔住嚟早食啊。晨。Hello。佢識講 hello 㗎。 Hello。佢成日都講。喂。佢食埋先啦。食埋先啦。好搞笑，好可愛呢哇！呢一隻係最靚㗎。唔係啊，其他嗰啲都好靚。最多顏色。但係呢個咧係，即係咁多隻顏色得一種。講嘢啦。唔係，咁樣嘅。佢好老啊，好似。Hello。嘔嘢。俾人食埋先啦。喂，你講佢條脷好似一條蟲啊！哎呀。哎呀。又去磨牙，又去攞過嚟食㗎。Hello。慢慢行。Hello。佢又係唔中意飛㗎喎。攞粟米啊！咪叫佢掉木啊！唔係，佢擔住個木幫助平衡。Hello。你呢個係提子啊？你咁多嘢食㗎？提子啊呢粒，一下食晒㗎咯喎！佢又爬翻上嚟啊？佢用個嘴幫手。哇！入面嗰隻 OK 喺度。Hello。佢刺都企喺度喎。食提子啊！好犀利啊！手指有夾提子。佢咁樣咬法㗎。唉，咁快食完嘅，讓佢攞過，而家食粟米啦，真係學上面嗰隻咁樣攞一粒大嘅，唔使成日都行。黐線。唔食皮嘅原來。咁鬼死簡單㗎。青提子唔食。食晒咯喎！哇條佢啲脷好恐怖。嚟。啱啦。佢真係唔食。佢次次食完都喺度抹嘴㗎喎。係啊，點解重複翻啲動作？同嗰個波士。